key，跟住我話荒野亂鬥，其實我玩咗好耐，已經有3000幾倍，呢樣嘢係好難有，再加上我嗰陣時，所以我決定攞俾大家。嗱，大家見到紫色係咪咧？即係呢啲紫色咧，即係個人物後面咪有背景板。紫色代表史詩，紅色代表神話，神話係第2勁，史詩係第3勁。嗱，呢個淺藍色咧，係啊，呢個佢係初始角色，即係一開頭就會送俾你嘅，不過通常都唔用。跟住呢個係紅綠，好啦，跟住呢個係綠色係稀有，比初始角色勁一級。跟住藍色嘅就係超稀有啦，係初始角色勁一級，係稀有勁一級。唔多講，即刻開一場。有好多模式揀嘅。我試下玩呢個單人荒野呢個。單人荒野要用啲百搭嘅角色同埋啲一開頭就本身比較勁嘅角色，例如你白魔玩到好高連勝，9點，夜晚9點。哦，要突破出嚟啦！嗱呢隻，哇！大佬，不是。No，唉，算啦。我真係唔使大家時間，快脆玩個。跟住就買呢一個 I 字嘅就可以睇到個場景。呢個場景就用呢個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神話角嚟嘅，佢有4發彈，正常人咧就有3發彈。上面就會見到嘅，但係我而家呢排咧係有個活動係辣椒啦，你抽到一個辣椒咧就會有黑啲嘅嗰啲技能，我抽到無限子彈，所以而家可以寒射。上面橙色你見到少咗一粒，就係會咁樣少啦。哇！小辣椒，我忘記咗呢個係咩賽事，記錯咗，唔應該咁做，傻，我記錯。嗱，因為我呢個角色係超級快，所以黑爆咗某啲人。例如，我記得我啲勤工啦，而家用呢招絕招咧係超級加快速啦，就係咁樣加快速咁跑步。咁樣一係就走佬，一係就進攻嘅呢招。Oh my god！ 你啊！係好 OP， 輕輕鬆鬆咧就做 MVP 啦，就係咁簡單。當然啦，你一開頭有啲角色咧，我係抽翻嚟嘅，所以我唔知嗰個先後次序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抽個箱先。好啦，最垃圾。唔錯喎，因為我而家好缺使徒嗰啲啦。但首先一開入初始個，跟住就呢個利塔，可以一次召2隻熊嘅，而家我整到佢就可以召1隻熊。嗱，其實咧佢本身嗰張就係
咁嘅，咁樣嘅。跟住其實我就抽到一隻，我抽到一隻咁可愛嘅熊貓，好想買，但係我唔捨得買。我抽到呢個，呢個咧一開頭就有兩個造型，有呢個啦，有長頭髮同短頭髮，佢就好似係好似3、4個嘅角色。呢個就我淨係記得呢個係第3咯，波好似係第4，第5好似係彼得8號。嗱，第一隻係超後期嘅角色，但係佢係超稀有嘅，我就係抽到嘅。呢個好好用，呢個咧我都唔知，呢個係送嘅，嗰一張係送嘅。嗱，啱啱我就玩個極限大賽俾大家睇。呢個有時呢啲界門神力咧係好奧義，係呢個樹林後就會觸發超技能。因為呢個人咧，嗱，每個角色得1、2個角色好似係得嘅啫。佢另外有條巴就係黃色至到紅色嘅，紅色嘅時候咧，嗱咧本身就會長啲，而家咧就會咧變咗，可以用埋個絕招咯，即係一嘢放多啲蝙蝠出嚟。Let it go！ 哇！切台拜拜。How dare you！ Okay, go! No! 飯團，我只是個飯團。躲入去。有把蟻鬥啊，可能我加好多蚊，嘿，做得好。仔，你有杯梳打仲飲唔飲㗎？飲啊！I know。佢叫摩克杯真係勁。錄緊片啊！Super Punch， 終於爆庫了！我終於舉中指了啊！而家真係。米寶後期角色，有時咧其實佢可以咧俾3個角色你揀咁樣，因為你揀1、2、3，所以我啱啱都唔太講到俾你睇。呢個哇好啦，要1000幾，本身要3000幾。呢個咧就係一打出去就會有6發出嚟嘅，1發，呢6發，烏鴉就係嗰啲病毒會中毒嗰啲咯，打中人，但係好低血。呢個就識隱形嘅，都唔錯。神話歌。兩個都好勁，我哋自嗨冇，睇下之後幾時先會有我啲角色，因為好想要。好啦，自嗨啦，跟住咧見到呢度，先見到6呢個爐啦，呢度有唔同咧撳入去就會知道移動速度啊、射程啊呢啲。
咗啦。呢隻我通常都贏。哇！嘣嘣吧吧吧。睇嚟我阿媽喺度玩緊小愛同學。近咁嗰啲通常都係快嘅。去！見到未啊？呢啲叫守株待兔，守株待兔。呢啲絕招就係可以。睇嚟我阿媽玩小愛同學係唔太識嘅。呢個巨人應該會輸，有機會，因為佢彈射超勁嘅，佢射完就會反彈，正常係唔得嘅。我要開數據。開數據嘅後果，咁就贏咗啦，就係唔開一下數據就贏啦。嗱，呢個係錯誤示範。大家試下學啦。喺呢度起個隱形牆，咁我就喺呢度有個隱形嘅牆，佢哋打唔到我嘅。我見到佢又好 OP，但係你有人喺嗰度，打行唔到嘅都係。嚟！Legendary！ Oh frick the body but w 為什麼鬼全部？再嚟，先喺呢度寫一寫先。好嘅，我寫，跟住佢就內攞唔破，彈射我就要近攻啦，彈射啦！耶！有 MVP。一粒雪對。耶！我有好多頭像。打嗰時同我講，Mikey SB， sorry，希望 YouTube 冇黃標我，因為 YouTube 都係一個 S 度。睇你拍完咁就我 delete 咗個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咧都唔錯嘅，咁咧佢咧就掉炸彈，跟住就會有3粒，定咗時候就之後爆啦，佢自己電腦定嘅，跟住咧佢絕招就係放個人頭出嚟，但係而家有大門神力咧就係放個3個出嚟。波我都唔錯啊！而家掉一掉先，就話啦，因為佢一定會守株待兔嘅，有啲人就會喜歡。呢度加埋啊！好垃圾啊！班隊友。Go！ 去2粒炸彈，1粒炸彈，最慘呢個要定個時間，同埋飛過去都要有時間。呢啲拋物線呢嗰啲咧，
哦，係時候啦，放3個頭炸落去，差一個就係你啦，係咪？3就係靠我嘅 ！Oh my god！你班隊入邊真係正到街啊，咁都贏唔到。火辣椒，哇大鑊！冇啦。輸咗啲咁嘅垃圾隊友。19000啊，大佬！所有聖誕老人，禿魚打最經典嘅雙人吃雞，最經典嘅吃雞方法就係生存到最後。我同你賭，我根本實攞唔到第一。Oh my god！我對咗件，依然用呢個角色，我都係每日嘅獎勵攞到嘅。唯一一個好處就係佢跑得比較快，同埋係遠攻嘅，所以都幾勁。Oh my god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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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y god! 啊！走啊隊友！懶醒啊你冇！走啊隊友！唔好懶醒啊你！走啊隊友！唔好懶醒啊你！你唔夠會走啊！你聽，條友離咗線啦大佬，生死對決喎！隊友幫你，我用箭。好啦，耶！老鷹隊就係嘣嘣嘣嘣嘣嘣，復仇者聯盟嘅嗰個鷹啊！不是，巴拉巴拉。我個隊友做咩啊？即係你先轉咗隊友嘅。My God！唔好！拜拜啦！係嚟要開我嘅老鷹系統啦！老鷹系統。走，去掉啲陷阱俾佢，踩中啦，踩中咗，開手，小心走，冇啦，隊友走，唔好硬碰啊，做得好，好，就拍埋呢球，我吃到雞我罷休。哈哈哈！打到飛走啦佢。OK，起。哇！Oh my god！佢。呢個角色太廢啦！
來佢790幾杯嘅咋。Oh my god！ 勁！好，金鋪贏嘅收台，金鋪唔贏嘅。點解全部人都要講呢啲唔見得光嘅名？哇！咁鬼勁嘅啊！呢個放咗個絕招，佢就 GG 啦。因為我係有2隻紅，佢哋唔用 GG， 係而家啦，冇放住。啊 shit！OK， 放咗都唔緊要，至緊要有輸出。世事最緊要有紅。！Oh my god！ TV， 兄弟，我放隻紅俾你，紅仔咪有嘅。耶！都有 carry 嘅厲害。就係 carry， 好 carry。嗱，咁樣就見到啦。雪梨佢里塔、旋鈕、布洛克、柯爾達、保力、波可、傑西、白雲麥克，唔係喎，傑西跟住邁艾、白雲麥克、艾美，呢個每日任務攞嘅，呢個都係。世界太快，太大，太古怪。老鼠雀，有據點搶劫。據點搶劫其實唔應該用呢個角色，應該用啲勁啲嘅角色。好啦，金鋪就算，大佬定咁樣係輸都難啦。其實呢個角色已經有少少離譜啦，用呢個，仲用武力可以離線，有病啊！咁咪大隻行到低咗。好啦，今集拍咗咁多先。